2026年3月3號本身係元宵佳節一個好日子，咁但係可惜嗰日有月食同埋血月嘅出現，會唔會令到呢個元宵佳節有一啲乜嘢嘅事情會發生呢？我係蔡偉雄，我會用玄學嘅角度去分析下今次嘅事件。自古以嚟，如果有血月嘅出現咧，暗示咧會有血光之災啊、陰陽失調啊，甚至有啲妖孽會走出嚟啊。咁啊，亦都可能有機會咧有一啲變革啊，有啲兵禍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咧我哋用八字去計算嘅話咧，嗰日咧個火氣咧就比較重一啲啊。咁啊，遇啱日元咧，亦都係個火嚟啊。咁啊，火再加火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解話咧有人嚟會搶嘢咁解啦。元宵佳節講話有人嚟搶嘢嘅話，咁好簡單一樣嘢，你嘅伴侶就有機會俾人搶走啊！如果用奇門遁甲去睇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咧夫妻失和啊嚇，咁甚至咧你嘅伴侶有機會跟別人咧就走咗去添。咁啊，如果從商業角度去睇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因為打仗或者係股災咧，令到失業率咧會更加有上升嘅機會啊！咁如果用六壬神課去計算嘅話咧，咁嗰日咧就會出現咗一課叫做支一課。咁啊，支一課其實解咧就話兩個揀一個。咁啊，兩個揀一個當然咧就係女士有機會就係兩個男人選其中一個男人啦。咁但係可惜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原來你本身同呢個女士咧就係相識嘅，或者係行埋一齊噶啦。咁但係可惜佢因為識咗你之後，佢唔係咁中意你，佢就會跟咗另一個人咧就會走咗去。咁如果假若咧大家係一個 distance relationship 嘅咧，就更加要注意添啦。咁啊，綜合咗三種計算方法啦，咁啊加個天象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好明顯就係話有人嚟搶人咁解咧，亦都係話有機會咧你嘅另一半會跟人哋走咗去啦，咁啊一個唔係咁好嘅貨色啊嚇，咁啊我會建議咧，咁大家嗰日咧最好留一留屋企啦，咁啊唔好走出去曬月光啊，亦都咧最好拉拉屋企嘅窗簾啊，咁啊亦都唔好去做一啲喜慶嘅活動啦，咁啊最好嗰日咧平平安安，咁啊留喺屋企睇電視咁就最好啦。